過咗65歲仲返緊工，揾多揾少會唔會影響你紐西蘭養老金？稅碼門檻點樣計？即刻嚟睇下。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。喺呢一節開始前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分享。本片僅為資訊分享，並不構成個人財務建議。如需作出任何財務或退休安排決定，請諮詢註冊財務顧問或相關專業人士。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喂，Alison，上集咧我哋就講咗2025年紐西蘭養老金嘅最新消息，包括申請資格啦、付款金額啦，同埋額外嘅福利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會深入去講下咧，如果你係養老金嘅領取者，而你又有其他收入嘅話咧，咁你嘅收入咧會點樣影響你每個月可以攞到幾多嘅養老金嘅？嗱，咁唔同嘅稅號咧，亦都係代表唔同嘅收入門檻同埋稅率嘅，係會點樣咧去影響咧你哋之後咧攞到幾多錢嘅養老金咧？我哋而家就嚟即刻睇下。冇錯，咁咧對於咧 New Zealand Super 咧以下呢啲嘅收入嘅種類係需要報稅嘅，例如工資啦、銀行利息啦。呢一個嘅股息嘅收入啦、租金嘅收入啦、自僱或者生意嘅收入啦、海外嘅收入，例如呢一個海外嘅老人金啦，咁啊信託分派啦、派嘅收入啦，呢個版稅嘅收入啦，咁有啲咩嘢唔計嘅咧？例如呢個存款嘅本金啦、買樓嘅增值，例如 family home 啦，同埋一啲禮物啊 gift 嘅 items 都係唔計嘅。咁當你咧，尤其是咧你有其他收入咧，係高過你紐西蘭養老金 New Zealand Super 嘅時候咧，你嘅 New Zealand Super 咧個代號呢個代碼咧，即係 tax code 咧，將唔會係用呢個 M 喎。咁 M 咧係俾一啲咧淨係得 New Zealand Super 收入去用嘅。咁以下咧係咧根據咧你嘅固定嘅稅率去納稅嘅。咁你 New Zealand Super 最尾嘅 payment 有幾多咧？係好 depend on 你嘅全年總收入啦，同埋以下呢一個 chart 咧就係會去 determine 咧你最尾係用邊一個嘅 tax code 用呢個稅碼咧去計你嘅 New Zealand Super 嘅喎。咁第一個門檻咧就係15,601至到53,500。咁呢一個嘅稅碼咧係 S 係用17.5% 去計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53,501至到78,100咧，呢個稅碼咧係 SH 係以30% 去計算嘅。跟住第三咧就係78,101至到18萬呢一個嘅稅碼咧係 ST， 咁係用33% 去計嘅喎。咁跟住咧就係18萬以上咧嘅稅碼咧就係用呢個 SA， 就係39% 去計算嘅喎。係冇錯啦，咁我哋咧以下就會舉一啲例子啦，咁大家就會比較清楚咧到底咧係點樣去運作嘅。咁啊美玲啦，咁佢66歲，就同丈夫兩個人咧領取養老金。咁喺稅前咧，每人都可以攞24,918嘅。咁阿美玲咧，佢亦都有兼職咧喺個咖啡店嗰度咧做工嘅喎。咁佢每年稅前嘅賺嘅錢咧就係27,000蚊，咁就比起呢個 NZ Super 咧就係高過佢喎，咁就會變成佢主要嘅收入來源，就用 M 碼嚟到做呢個稅碼嘅。咁阿美玲咧，佢個 NZ Super 咧收入咧就係24,918啦，而全年嘅總收入咧就會係51,918，咁咧就係應該用呢個 S 碼嚟到去計算嘅。咁佢哋稅前咧就係兩公婆每2週就可以攞到958個3毫7，咁稅率咧就係用 S 嚟到計算，就係17.5%。咁稅後咧就係958個3毫7減翻167個7毫1，咁阿美玲咧每2週咧領取嘅錢咧就係790蚊06毫6，咁而佢嘅丈夫咧
佢個 Ansett Super 嘅總收入咧就係24,918，係 M 稅碼，因為佢咧就冇其他嘅收入。咁呢個稅後嘅話咧，佢老公咧就可以攞到832.657每兩週嘅。冇錯啦。咁嗱，譬如咁阿美玲咧，佢嘅呢一個嘅工作又轉咗咯喎，咁佢嘅做呢一個零售主管啦，咁啊每年咧稅前咧就賺45,000喎，咁啊高過佢嘅 New Zealand Super 啦。咁美玲嘅 New Zealand Super 咧嘅收入係24,918啊嘛，咁佢全年咧而家嘅總收入咧係69,918喎，咁佢就喺呢一個 SH 嘅tax code 嘅bracket 裏面啊，咁佢就係要計30% 啊，咁佢稅前咧就係958蚊3毫7每兩週啦，咁佢嘅稅率係30% 啦，咁就係958.3毫7減翻呢一個納稅287.5毫1，咁佢每兩禮拜咧就會收到670.8毫6，呢個係稅後咯。咁佢先生咧就係冇其他收入啦，就用呢一個 M 稅碼，咁佢每兩週咧就會收到大概832.6毫7稅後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阿美玲又轉工咯，咁佢家陣咧就做呢個會計啦，咁佢嘅工資咧稅前咧就係賺6萬蚊，咁亦都係高過呢個 Ansett Super。咁阿美玲咧Ansett Super 頭先講過啦，收入就係24,918，咁而家咧佢嘅全年總收入咧就係6萬加翻24,918，就係84,918，咁而家咧就係要用 ST 嘅稅碼咧嚟到計算嘅，咁就稅前958.3毫7每兩週啦，咁就係夫婦嘅金額，即係大家都可以攞到嘅。咁而用呢個 ST 嚟到計算嘅時候就係33%，咁咧就係958.3毫7減翻呢個稅啦，316.2毫6，咁就每兩週咧佢係可以攞到642.1毫1嘅。咁而佢丈夫係冇其他收入啦，咁都係用呢個 M 碼嚟去計算咧，就係攞呢個24,918，咁稅後咧佢就可以攞到832.6毫7每兩週嘅。冇錯啦，咁阿美玲咧又轉工咯喎，咁佢而家咧就佢個職業咧就係呢個醫療顧問啊，佢每年嘅工資咧佢稅前咧，哇都有16萬喎，咁梗係高過 New Zealand Super 啦，咁佢 New Zealand Super 得個24,900，咁佢而家總年收咧就係184,918，咁佢個tax code 咧就會係用 SA， 係以呢個39% 去計算嘅喎，咁佢每兩週稅前咧就係958.3毫7，咁就用39% 去計，就減翻佢而家呢個稅咧就係要俾373.7毫6，咁佢每兩週咧大概係收584.6毫1，咁佢先生都一樣啦，都係冇嘢做嘅，咁用翻 M 稅碼，佢大概每兩週就係收到832.6毫7稅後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咧美玲嘅老公咧都有份工啦，或者咁啊有其他收入啦，都係照呢一個嘅做法咧去咁樣去計算嘅喎。雖然佢係兩夫婦，但係佢哋嘅稅率咧都係會分開咁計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冇錯啦。咁對於單身人士嚟講咧，如果你同時係有 Ansett Super 同埋其他嘅收入咧，咁判斷咧應該用邊一個稅碼咧，做法咧都係一樣嘅。咁例如你係獨居人士啦，每年收到嘅 Ansett Super 稅前嘅金額咧就係32,745，咁而你全職工作賺緊9萬蚊一年嘅話，咁你全年嘅總收入咧就係12,275。咁因為你嘅全職工作收入咧係高過 Ansett Super 啦，咁所以咧你嘅全職人工咧係主要收入，咁而 Ansett Super 咧就會係次收入嚟嘅。咁因此咧你嘅 Ansett Super 咧就需要用到 ST 嘅稅碼，即係33% 嘅固定稅率咧嚟到扣稅嘅。冇錯啦，咁如果你哋咧係確定唔到自己啊，究竟咧有冇資格攞到呢個紐西蘭養老金咧？咁你可以睇翻我哋上一集我哋有講過呢一個嘅申請資格啦、付款金額啦，同埋額外福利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咩特別嘅收入咧，又唔知點樣計算，好似我哋之前有個聽眾就話啊，咁我有一啲
收入咁啊，有陣時有，有陣時冇，又唔知點計。咁我哋建議你咧就揾翻呢一個 IRD 咧，呢一個嘅稅務局咧，咁啊嗰個網站睇清楚，又或者咧去揾翻啲專業人士攞翻啲意見。以上嘅情景咧就係屬於呢個虛構嘅案例，僅供參考。咁每位人士嘅實際情況各有不同，如果需要作出任何嘅財務或者退休安排嘅相關決策咧，務必咧要諮詢翻你嘅註冊財務顧問。咁如果想攞最新同埋最準確嘅稅務資料，你要向紐西蘭嘅稅局官網查詢。咁本資料僅作為呢個資訊分享之用，不構成任何個人財務建議。咁如果你覺得我哋今日嘅片對你嚟講係有用嘅話咧，記得 CLSS 我哋，咁你就唔會 miss 咗下一個嘅 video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